啊，呢個咧就係 Summer Hill 商場。咁啊睇到啦，好細嘅啫。嗰間 Tops 咧入邊，頭先呢間 Tops 咧，其實咧就同一間大啲嘅 7-Eleven 咧係差唔多嘅啫。即係你唔好諗可以買到啲咩好多嘢咁樣，冇嘅，細嘅。咁呢度有間賣二手嘢㗎啦。咁 Tops 咧行過去就咁嘅。咁但係呢度食肆咧係多嘅，即係你揾嘢食就唔成問題。呢度已經係2樓嚟㗎啦。咁啊完㗎啦，得咁多嘅啫。咁而家落翻去啦。咁呢個咧係Summer Hill後邊啦。咁啊頭先呢度行過啊，不過係呢邊係去 BTS， 呢邊係入翻屋苑嘅。如果單純以 BTS 周邊配套嚟比較嘅話咧，Park 個廊站咧係及唔上On Road嘅。講買嘢On Road咧就贏晒，但係如果你中意靜嘅話咧，Park 個廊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。離開Summer Hill 商場之後咧，我哋沿住 BTS 咧就翻去前一個站 Ecomile。咁上次 Ecomile 咧我已經行過㗎啦，咁但係因為上次行得實在太攰，咁啊冇去參觀呢個地標商場機會，咁啊趁今日睇完樓，咁啊所以決定咧就去行下，咁啊睇下呢個好有名嘅商場係點嘅。咁啊而家入到嚟機會㗎啦。咁呢個商場咧，之前咧拍過少少啦，冇行過嘅。咁今日可以睇下啦，橫掂離開啦。咁呢度呢一層咧，地下呢一層全部都係食肆嚟嘅。咁啊，八拉麵啦。咁啊，蜜雪冰城，我而家睇到周圍泰國周圍都係。呢度好多日式餐廳嘅，全部好多地方食天婦羅啊！呢個 Max Value 係超市咁嘅級數㗎啦。咁啊，上去上一層啦，下層嗰度賣電器，好似實惠咁樣嘅。咁啊，唔使落去㗎啦，上去睇下。咁上層嚟到上層啦，咁呢度都係食肆，大量日本嘢食。咁啊，藥妝店啦、麵包店啦，乜都有嘅。咁呢度啲排檔啦，就賣啲 local 嘢平嘅，啲平價嘢嚟嘅。呢一層咧就係 Home Pro， 咁呢啲我唔會入去㗎啦，呢啲。
有大創喎呢度呢個10蚊店。咁啊呢一紮美容嘅，成紮都係美容瘦身。咁呢層可以直接上，可以 skip 噶啦，可以直接上去。呢個望落去就係咁樣嘅。呢一層咧就係賣衫嘅，即係 Eddie， 真定假唔知啊。嗰度有個 discount outlet， 可以過嚟睇下。啊！呢度有間拳館啊！拳館係咁樣嘅。Outlet。睇個樣係雜乜牌子，泰國本土牌子，咁唔啱嘅，走。再上一層睇下，呢個商場咧樓層越高咧，人氣越嚟越低，越嚟越少人，吉鋪相當多。呢度全部吉晒嘅。呢個賣高達嘅，啲款好少啊。睇一盒渣古幾多錢先？紅渣1000匹，因為紅渣呢啲好舊㗎啦，呢啲。咁啊 ，RG New 呢個正義12年嘅正義要1001匹。咁呢啲比較舊款嘅 RG 模型咧，喺香港咧通常150蚊以內都搞掂㗎啦。咁啊，個別地方買得平啲咧，120、3蚊都有。咁呢度冇啊，呢度全部要俾稅，咁你一定貴嗰啲嘢。上面係咩咧？哇！呢個商場其實好大喎。嗱，上邊對上一隻係哈伯靈，咁啊俾細路仔玩嘅。哦，呢個場更加空啊，即係呢一層。劍擊。哦，再上去咧，嗰啲直情停埋。冇啊！呢度冇嘢嘅。去到呢一層咧，更加空蕩嘅，咩圍棋教室啊呢啲。呢個係俾細路仔玩嘅呢啲，咁應該都冇嘢行噶啦，可以落翻去走人。我搭 lift 直接搭電梯算啦，唔想逐層行。呢度係4樓。5樓有哈伯靈，咁而家咧即係6點3㗎啦。咁我落翻嚟咧地庫呢度，咁我就食嘢，跟住翻屋企啊。因為都行咗成6個鐘頭啊，都好攰。咁我揾嘢食先啦。今日嘅睇樓行程同呢個嘅區域探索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食飯先，醫肚係咁先，拜拜。